嗱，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就講下留港消費同埋北上消費係咪已經造成而家香港通街都係吉鋪同埋結業潮咧？咁樣你睇到我亦都準備咗好多啲圖啦喺網上面，咁啊見到有好多唔同嘅人就發布咗啦，即係香港有好多老字號又好，或者落嚟過江龍開唔夠1年2年，亦都係要提早結業。咁有好多人咧就會當然係會將嗰個責任咧歸咎咗喺呢個北上消費。咁究竟係咪咁咧？咁我哋今日咧就即管好簡單咁分享下我對呢個北上消費而影響香港經濟嘅結構或者執笠潮係咪咧咁樣？咁所以咧未入去今日正題之前咧，就麻煩你大家咧留言點讚分享下。咁雖然今日呢個主題同賽馬就冇乜關係，咁但係咧整體如果經濟唔好咧，我亦都會相信咧嚟緊嘅26、27年嘅馬季咧，個投注額咧係會上升嘅。喺個幾十年嘅香港嘅經濟經歷5年一個小風波，10年一個大風波，或者有啲人話3年一個小風波，5年一個大風波，我哋閒閒地都經歷咗5、6次㗎啦。咁喺每一次嗰個經濟係滑落嘅時候咧，其實咧嗰個賽馬嗰個投注額咧都會上升。咁但係嗰陣時嗰個賽馬個日數就冇咁長啦，即係都係跑5、60次啦。咁而家就每年就88次啦，係多嘅。咁亦都而家甚至乎嗰個港交所亦都喺度諗，咁佢一定要推行啲嘢咧，佢就會話：我哋睇到外國就有咁樣嘅實例，咁所以咧我哋都想跟隨或者考慮同步，好似外國咁。但係外國有啲嘢好好嘅時候咧，佢哋就睇唔到，呢個幾特別嚇。咁未入正題就大家都係留言點讚分享，咁覺得呢個話題可能都啱你啲朋友或者有某啲社交平台你自己睇開，佢哋都覺得啱聽嘅，你可以分享過去啦。咁北上消費咧確實咧已經係經過我諗呢又唔係話咁長嘅日子啦我諗係19年之後，咁大家混咗幾年之後咧，咁成個模式改變咗之後咧，就大家咧就開始好似飢餓式咁樣去追翻呢3年唔可以去旅遊遊山玩水美食睇風景咁就爆發出嚟嘅。咁但係所有嘅爆發力咧係咪已經可能去到尾聲咧？其實我覺得大家都已經差唔多有嗰個旅遊疲勞或者北上疲勞噶啦。咁我亦都相信咧，乜嘢都總有一個盡頭嘅。咁喺我身邊有好多好叻嘅朋友咧，咁其實佢哋一早咧都已經有分享過佢哋對北上消費嘅睇法。咁佢哋話咧，即係其實有時有啲嘢你做得多之後咧，人咧好得意整下咧，自然咧佢亦都會生厭啦，或者冇乜新鮮感啦。咁佢其實咧食嚟食得多嗰啲嘢咧，慢慢咧佢亦都會唔會好似之前咁咁渴望去得到同樣嗰個生活嘅循環嘅。咁所以咧大家都要緊守翻個崗位，迎接翻咧，其實嗰個消費潮咧，亦都會有機會咧係會翻嚟本土嘅。咁所以千祈唔好覺得冇啦，冇得掹啦，冇得救啦。咁大家都係要緊守翻崗位咁而但係呢一樣咁樣嘅北上消費係咪淨係香港有咧？其實唔係嘅，各位。其實咧就遠在瑞士喺歐洲一個最富庶、最開心、最比較上你會覺得嗰啲市民，即係瑞士人嘅市民咧，都係唔會去做呢個跨境消費咧。其實我哋係大錯特錯。喺瑞士，因為佢喺歐洲嘅心臟佢落意大利法國德國比利時全部都好近嘅。
因為佢喺個歐洲嘅心臟入邊咧，佢睇唔到海啊，乜都睇唔到，佢淨係嚟都係得個山嘅啫。咁所以咧，其實瑞士人亦都係長期咧係好希望睇到，除咗山同湖之外咧，佢哋都希望接觸海灘啊，或者好多唔同嘅地理啊，甚至乎咧佢哋都係好爆發性咁，每次去週末咧，佢哋都會跨過去德國。咁你大家都知道德國咧，仲即係其實雖然話統一咗，但係德國有東德邊，即係東德呢邊嘅舊德國咧，其實嗰邊嘅消費咧依然係好疲弱嘅。佢嗰邊嘅人嘅收入咧，都係要靠西德呢邊咧有一個東德回歸資助，佢哋有5% 嘅係資助過去嘅嚇。咁所以咧，其實瑞士嘅人咧，每次過境嘅時候咧，當然就好似香港人去到深圳咁，因為你喺香港嘅人工同嗰邊嘅人工咧係有一個差價嘅。咁瑞士人都一樣，德國嗰邊嘅人工咧其實都係比較上低，而佢納嘅稅亦都高咧。咁所以瑞士人咧，當佢過去所謂德國嗰邊咧，同樣亦都買日用品啊，甚至乎買好多牛扒嘅。咁而佢哋因為仲有一個比較上複雜性嘅相同退稅咧，佢哋買好多嘢翻去之後咧，係差唔多高達係16至19%係有得退稅，但係咧嗰個過程入邊咧就要接近1個月嘅，因為去嘅時候要登記，翻嚟嘅時候登記完兩邊之後咧，佢哋跟住稅務局咧先至回饋翻俾佢哋嗰啲市民嘅。咁呢個係一個 live example，就唔係淨係香港啲人過深圳啊、廣州啊、番禺啊、珠海啊咁啊。咁當然佢哋亦都大部分係揸車過去。咁其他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已經好多年㗎啦。咁我哋都非常熟悉咧，就係新加坡。新加坡嘅人係佢哋都係會好多咧，係過去呢個佐科啊。我唔記得咗佢哋係咪叫新山啊？其實新加坡人亦都係可以揸車過去佐科。咁亦都佐科咧，就等於係好似新加坡人佢哋嘅深圳咁。大家要做手知下，新加坡人咧個個都係戰戰兢兢，因為 Singapore is a fine city，is a fine city， 即係乜嘢都罰嘅。咁佢哋嗰個法例咧，我哋唔敢煩咧。咁佢哋一跳咗過去佐科咧，佢哋咧就好似入咗一個自由自在嘅萬寶路世界咁啊！哇，即係好似乜嘢都唔使理啦。咁當然嗰邊亦都好似有翻以前深圳啊、東莞啊嗰類咁樣嘅夜生活即係個個都係樂而忘返嘅。咁當然買嘢咧，佢都係買啲日用品嘅啫。咁呢方面咧就冇乜點樣特別咧，就新加坡話限制。咁但係同樣咧就調翻轉喎，新加坡咧亦都有即係當然啦，旗高一着啦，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啦。咁佢哋咧就要喺每一架新加坡過關之前，嗰啲車咧，佢哋個海關人員咧會睇一睇佢嗰個油標啊，嗰個嘅入油嘅油標。咁當然而家好多電車就冇得搞啦。咁以前咧，佢哋要睇到個油標，要起碼要有一半或以上先准佢出境嘅。咁所以咧，新加坡嗰啲人咧就好叻嘅駕駛人士，就去揾啲車房咧，就特別做咗一個 switch 一個掣咧。佢哋明明差唔多冇油佢先過佐科咧，佢過關嘅時候咧，啪啪個掣咧，個油標咧就會上到一半或之上。其實咧，嗰個車已經係差唔多接近冇油。就夠係啱啱過咗佐科最近油站可以入油咁解，咁咧佢就打咗上去之後俾佢睇咗，咦OK 咁走，咁但係咧佢去到啲玩完一輪之後咧，亦都會喺佐科打爆個標先翻嚟新加坡嘅。咁兩地因為個油價都係有一個比較上大嘅差額，就好似我哋香港而家同即係珠海啊、深圳一樣，差唔多1/3價錢嚇。咁香港即係如果你面價唔扣咧，都成30蚊個外，扣咗有時都要20幾蚊噶嘛。咁但係嗰邊而家都係8個幾9蚊咁即係1/3咁上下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我哋不如直接講就係跨境消費咧，亦都唔係話淨係香港獨善其身嘅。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大家你哋都見到佢哋嗰邊喺呢個跨境消費入邊影響，就要睇當地嘅政府有冇做任何嘅策略去保障翻本地嘅投資者或者本地嘅商鋪，就免受
即係二次嘅傷害咧，呢個反而係緊要嘅。嗱，所以呢個就係我對跨境消費嘅我自己嘅睇法，係而家係一個陣痛，又或者即係當成個地產市道慢慢，即係佢唔可以即係 heavy landing 啦。如果係個 soft landing，慢慢，而家係個 soft landing 咧，咁如果我哋係可以即係捱得過呢一個慢慢個地產市道回落翻去，有翻一個競爭力嘅水平嘅時候，任何嘢跌到最低咧就係反彈嘅。呢個世界唔會又一路咁跌落去嘅。咁大家要堅守崗位，對前景千祈唔好失去信心。我就唔會啦，唔知你會點嚇？香港加油，支持本地消費，支持本地經濟。再見。